Yo, welcome back to the channel。話說呢個香港環嘅大館咧，好似開咗個南，跟住咧我見我啲 friend send 出嚟嘅圖片咧，全部都好吸引。之後咧佢就叫做唔知乜鬼光影邊緣啊，香港電影臥底世界。哇！咁你行完石板街上嚟呢度啦，但係咧唔係好識邊度入呢？我哋呢啲鄉下仔。哇！但係唔係講笑，入邊呢度真係幾靚，因為啲建築咧。哦，嗰度，光影，喂呢個光影啊，唉嚟 let's go。喂，咁就喺呢度喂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落去參加呢個展覽 K 碌或者自己買到飛嘅朋友咧，可以快啲入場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喺上面就排隊排長龍。咁咧唔使買飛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直接入呢邊。好啦，咁咧跌完咧就嚟到呢度，哇！發生咩事？我點解咁恐怖嘅呢個氣氛？喂，你諗？哇！我係張國榮嘅合照。一陣人物關係有張國榮，有張國榮先嚟講。頭先咪有劉德華。哇！佢連呢個電話都有，可以。哇！好有年代感呢個打字機。哇！之後你又哇好算，我哋一入到嚟見到咩啊？係見到大展宏圖。別墅裡面唱 K， 水池裡面飲龍魚。大聲啲，啲貨係佢嘅。哇！呢個美金喎，哇好重喎，有冇得開㗎呢個？哦 OK 啊，開唔到。OK， 我哋就唔好搞佢，我就繼續行去嗰邊我係。啊！就影到嗰邊原來，即係呢個 cam 咧對住嗰邊咧就影到嗰邊嘅人。哇！佢呢度係突然間嚟咗間類似嗰啲咩房啊叫做，即係佢啲床啊嗰啲啊，唔知喎。office 以前舊時啲 office 係咁樣，舊式啲喎，係嗰啲書報紙，跟住有張床，走鬼走。佢之前睇唔似，但係影落去啫，就好似知。呢個係啲工地嗰啲感覺咯，好似係。幾舒服，都唔係咁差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出到去出邊啦。喂，古仔喎！哇，一出到嚟就係呢個場景喎。呢個咧就係喺個宣傳入邊咧，好多人影嗰個，其中一個地方就係呢個撞車畫面，啲歐洲博物館咁嘅突然間，好有歐洲博物館嘅感覺。呢度咧，我哋發現係嗰啲。喂，有茶餐廳喎，喂，哇，啲雀仔添喎，茶餐廳喎。有嘢食先。排隊去睇。哇！呢個係咩年代？仲係18蚊嘅煎蛋角。名場面。難做嘢，我走啊！難做嘅嘢又，好做。
度隔離個導演位添 ，direct。哇！之後呢度仲有一個。